嘅一個嘅選舉制度。如果叫民主派全部35+真係達成嘅話，重點在於功能組別，在於地區嘅選舉制度。今日你可以睇到喺區一嘅呢一個嘅選舉裏面，有8潛在候選人，如果8一齊出去嘅話，有機會連區一嘅議席都會。所以依家嘅呢個時間已經係睇得出初選嘅問題係喺邊度。我都唔想嘅嘢，依家其實一路都係問緊。2019年嘅區議會選舉裏面有189萬嘅選民係攞到贊助。如果我哋扣除翻當選參與嘅人數，即係話仲有150萬人係喺當選度投票，當中裏面一定係有好多，我相信有好多嘅係唔喜歡當選，甚至對初選嘅制度係唔滿意。我希望嘅就係喺成個總統陣營裏面係做到呢一個嘅候選人差異最大化，所以我哋應該攞翻屬於佢一個公開嘅支持。如果大家是知道的，如果是老闆的遊戲，即是這個選舉的方式的話，應該是尊重的，讓一些喜歡初選但是會想投一些進步陣營的候選人的選民是有一個選擇。正如我剛才所說，這個的比例代表制的選舉裏面，就是讓不同光譜、不同政治陣營光譜的聲音的人，要拿他們的差異化最大的票值，才可以有一個議席。如果大家仍然是想住單議席單票制的狀況去參與這一次的立法會的區直選舉，這個是相當之錯誤的想法。我相信在120萬的選民裏面，是有很多是不一定同意初選，甚至不同意初選的結果，但是他們是堅實的民主自由甚至是本土陣營的支持。我希望他們在九月最少都可以繼續出來投票，去同一個他們相信的人去進入立法會，而我覺得我是可以。在選舉裏面，其實我頭先亦都講得好清楚，即係只係有呢一個嘅選民差異，即係候選人嘅差異化之爭嘅啫，並不存在於所謂嘅界別之爭。所以我覺得喺九月嘅立法會選舉係一個任何即係邊個界邊個。究竟是什麼陣營或者什麼界別，我相信在由我1999年在東涌聯合社區幫我那時候有很快的民主派選舉助選副選時，以我所知，其實在上年的選舉的時候，其實很多的數人包括我在內是同意簽署了確認書，因為我們2019年的時候已經是簽署了確認書，所以其實今次簽訂是不會影響的。第二件事，第二件事我是不簽，因為我上面已經簽了。第三，簽還是不簽，其實 DQ 主任也都有他們自己的方法是去 DQ 的，所以簽和不簽我也知道根本不是一個所謂 DQ 的條件。我在上面嘅區議會嘅選舉裏面，我係最後一個去最後一批啦，候選人係獲得呢一個確認書嘅。咁當時當然都冇一個嘅DQ主任啦，去問我嘅任何嘅問題。咁但係亦都好提到咧，佢都花咗相當長嘅時間去翻我21年嘅一啲我做過嘅事。但如果佢上面都揾唔到嘅時候，咁就我唔相信我做過嘅嘢會揾到任何嘅。
啊，咁當然啦，如果佢要做，佢要勞職罪名嘅，咁呢個就係、是。Thank you.